寶哥啊，今日做啲咩啊？今日介紹咧白灼海蝦。嗱，呢個配料薑、剪啲椒、芫荽、葱，我就比較喜歡嗰啲咩嘅白灼蝦咧，我就落翻啲少啲胡椒嘅，你自己教你海鮮豉油，咁啊蒜蓉、乾葱蓉，咁啊花雕酒。好，咁啊我哋首先嚟講咧就係咧處理個蝦先，好，趁佢新鮮嚇。嗱，灼蝦咧我就中意咧咁樣嘅，今日特登同大家研究下。嗱，啲蝦成隻蝦係咪？嗱，我中意咧你1、2、3第三節嗰度搣咗一塊，搣咗一河好，我哋嗱嗱聲，因為頭先焗暈咗買咗翻嚟嗰時咧暈低咗啦，嗱我每隻蝦都係喺第三節嗰度，嗱呢度1節、2節，第三節呢度，OK 唔好喐，咁樣剝開佢，係啦，我搣開少少，好總之睇到呢條片嘅嗰啲各位老友記。你做喺屋企做完嘅好，話俾我聽，留言嗰度睇下到底呢個食完之後有咩感覺。即係你唔解釋係點解㗎啦？我唔解釋住呢個方法咧，相信都好少人做過啦。我以前咧做刺身蝦嗰時咧，都係咁樣整俾啲嗰啲老闆食嗰啲灼蝦都係啦。嗱，總之1、2、3喺度搣咗佢。有冇話咩老闆啊？個個都係我老闆啦，嚟幫襯我個個都係老闆啊，個個都係老友嚟嘅。我哋冇分彼此嘅。OK，你都係我老闆嚟㗎，你過嚟我食嘢都係出嚟。呢個唔使落生粉咯。呢個唔使。好，就咁。係。你中意食蒜頭味濃啲嘅，你咪俾多少少咯。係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咁2粒得㗎啦。如果你想慳翻啲時間嘅。乾葱切埋落去一齊剁，咁樣咁樣 ，OK，咁樣咁樣佢唔會整到周圍都係，咁樣擺到個碗仔嗰度，咁啊我哋可以加少少葱，係，比如咁講都中意葱花就味香啲嘅，你咪俾多少少咯，好，擺埋落去。咁呢度咧，呢度咧就咁切埋佢，長條，擺落去灼蝦嗰度。好，等佢有少少吸收啲薑葱嗰陣味。呢度咧少少輕輕地拍一拍佢。好，幾塊得噶啦，係。如果你中意食辣嘅，你咪2隻好，3隻好，你揸主意。OK。如果唔係食得好辣嘅，咁你咪1隻咯，輕輕地。甚至乎唔落都得，咁樣。我仲睇下你會唔會切咗個頭先。冇所謂嘅。如果你要求我切咁，我咪切咯。即係如果你灼蝦嗰時咧，中意芫荽嗰陣味嘅，你咪加啲芫荽落去咯。即係俗稱叫香菜咧，有啲人叫香菜啊嘛。我調翻轉我就唔中意芹菜咯。芹菜都好㗎，芹菜我都會食嘅，不過唔係好中意。即係芹菜咧對身體有益嘅。個芫荽芫荽對啲腎好喎。對啲腎腎咩啊？即係芫荽煲水對啲腎唔好啊？對啲腎好啊？有冇人知啊？係咯。各位老友有冇人知道咧？芫荽不如咁講煲黑豆有咩作用啊？係咯，不妨留言啦。不能留嘅。好，嗱，開始，我哋灼咯喎。好，一間蝦我嚟攞1湯匙得，1湯匙係啦，咁多啊？係啦，冇所謂，黑椒碎黑椒碎係啦，跟住嚟擺埋啲蝦落去，我直接擺㗎啦，直接擺落去，係啦，冚住佢先，等佢滾咗先，好似嗱依家大滾，係跟住咧你可以咧不如咁講你咁大隻蝦咧2分鐘好嗎？係2分鐘到。個火冇咁大，生細啲，佢啱細火得噶啦。係最細個火，調一調佢。依家差唔多嗰時咧，我哋落埋呢個花雕酒。好點解唔一開始落埋佢啊？咁佢好快就發揮咗咯。就冇咗個揮發咗香味咯。我差唔多嗰時咧，我都先落。係啊，因為你聞到呢個花雕酒香味？聞到。係咯。而家就等啦。而家等佢浸一浸佢先。即係總共嘅時間係幾多啊？
總個時即係間係滾咗之後放落去，再等佢4分鐘滾到，4分鐘到， 4分鐘到。係啦，即係滾咗之後放落去，再等佢滾翻就細火，冇錯，然後就2分鐘， 2分細鐘。火2分鐘，好，係啊，細火啫喎，唔係大火喎。明白。喺屋企就咁樣做啦。嗱，夠鐘啦，依家熄咗火。好，嗱呢隻咁嘅細蝦咧就熟晒㗎啦。呢隻細蝦絕對冇問題。係啊，呢隻細蝦嚇，嗱攞出嚟先。嗱係啦，嗱呢啲細啲咧 OK 嘅啦，呢啲熟㗎啦，搞掂。好，好留得。好啦，嗱我哋燒一燒啲油，啊賺一賺你葱嗰啲嘢先，喺呢邊落。好啦，我哋倒埋呢個豉油落去，我哋自己搞咧。喺屋企冇所謂咧，你中意咩豉油都得嚇，蒸魚豉油咯，都係。蒸魚豉油又好，原味啲豉油都好，冇所謂嘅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白灼海蝦。嗱，咁樣嘅白灼蝦咧，啊，先係最好食嘅。好，啊，嗱，我首先試下先。好味，我以為。但我而家開估啦嚇。係。不過 Julie，你試咗先。好。嗱，你試咗側邊先，跟住再試下第三節，你就知道有對比啊。啊，即係要試頭嗰度先。你試咗頭嗰度先，或者啊，好脆咯啲蝦。冇錯，係啊，第三節嗰度咧，佢特別脆啲嘅，特別爽啲嘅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哋搣開第三節，啱啱係中間位。佢欖縮熱脹啊，個原理，佢咁嘅一落去灼嗰時咧，佢熱水嚟噶嘛。係啊。熱水嚟咁佢即刻收縮咯。係。咁你肌肉嗰度咧，佢嘅肌肉呢度搣咗佢之後咧，佢突然之間蹦上嚟咯，突上嚟，所以嗰個位咧特別爽嘅。啊，咁樣嘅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不過如果成隻剝晒，又冇呢個效果啦。成隻剝晒冇呢啲效果出嚟啦。所以各位老友，你試下先，試完之後咧，你就喺留言區話俾我聽，你做完之後咧，睇下個效果係咪我講嘅咁樣即係做出嚟嘅效果係咪一模一樣嘅，咁咪得。